今次我第一次拍 vlog 咋，希望你真係出到條片。其實期待緊，期待緊，你幾時出到？今次真係要成功。啲飯係腍啤啤咯，但係我自己接受到，食開垃圾嘅。咩意思啊？冇錯啦 ，Chika。我哋終於出發啦！你睇㗎，我哋喺最後召集嘅時候，呢個 jam 靚相都唔係好講啫，你唔好咁誇張。但係我哋2點幾，但係我哋1點47仲喺出面咯，喺個最後召集嗰個牌度影張相。喲，到咗泰國啦，終於。同一個開場我哋要拍2次，因為我哋2個都拍緊 vlog。笑咗。我哋而家等緊我哋嘅司機嚟，但係本身司機話6點前到，但係而家就佢話大塞車，就我哋預計佢6點15到。聖誕節啊嘛，同埋收工時間。佢啱啱5點半先收工，聽佢講呢個司機佢熟啲。咩話？呢個司機你熟啲係嘛？係我熟啲，即係除非你話你唔熟啦。開 call 開嘅。哦，OK 啊，好似你次次嚟都係揾佢係咪？係啊，有時佢唔使講㗎，佢會自己出。OK，心有靈犀。哇！話説咧，我今日去旅行，我哋今日2點幾，但係咧我琴晚5點先翻到屋企。我覺得自己起到身已經係一個奇蹟，仲要食埋個早餐，仲要早過你起身。真，佢仲問，仲突然 call 我咯，心諗做乜咁早 call 我？唔通你到咗？驚佢唔知醒啊，大佬。跟住點知我打俾佢嘅時候，同我講話我已經食完早餐啦喎，而家準備出門口啦喎。吓，我啱先瞓醒啫喎。勁！司機快到啦！我哋咧搭咗3個鐘，加排1個鐘。我哋而家再等多1個鐘司機，5個鐘，5個鐘啊！希望佢唔會2個鐘先到啊！唉，司機到達，終於，我哋終於翻到酒店啦，之後就換咗一套衫，我就換咗一套衫嘅，因為夜啲就會去酒吧嗰啲，而家就去咗夜市啦，就係幾近我哋酒店嘅一個夜市咯。佢有衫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。我 friend 係好似話想食壽司啊，但係唔知呢度有冇啦。咁拍到啲咩好食嘅嘢就俾大家睇下啦，盡量即係如果有位有得坐嘅就拍啦。等我哋挑戰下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手指有冇食。啲飯係腍啤啤咯，但係我自己接受到，食開垃圾嘅。呢個係阿咪香蛋煎蛋，佢哋有份鹹，我冇蝦。呢個炸雞我知下呢度嘅炸雞啦，之後同埋買咗個 pad thai。麻辣炸雞，我覺得都幾辣，不過還好咯。呢個係ผัดไทย啦，跟住成個粽包咗喺張紙度，佢個形狀都勁似粽咯。呢個係扁嘅。成個面面嘅一篤咯，但係個味係 OK 好食。但係呢個係冇雞蛋嘅ผัดไท咯，我中意食有蛋嘅多啲。
就去到1點，係咪1點幾？出得街㗎頭先。1點23分，我哋終於離開個酒吧街啦，即係而家就等緊車翻去啦。好攰。即係我哋係因為啲音樂而搞到好溫啊！我而家聽咯，我耳仔係失靈咯而家。唔係佢一播咧，佢啲歌咧，我心臟好似係咁跳嗰陣。之後我隻耳仔係完全聽。架車就到啦，行出去先。之後啦，未到。我哋兩個泰國朋友都離開咗啦。係啊。好多人望住我哋拍片嚟㗎。其實唔使理佢哋嘅，我都唔想理。之後我哋聽日聽唔明好過啦。我哋聽日嘅行程係食海鮮大餐加整指甲，因為就嚟新年啦，就想整一個好。我指甲仲停留喺聖誕節咯，我就想整一個過咗聖誕啦。我想整一個新年有新年小新年氣氛嘅指甲咯。Chaka 咩意思啊？冇錯啦。Chaka 係。其實你應該開翻一個 channel 就係教泰文。我點教啊？仲學緊。得嘅。仲係BB 級程度啦嚇。咁好啦，翻到去酒店再拍俾大家睇，因為我哋應該仲會食個宵夜嘅，咁就再拍俾大家睇咯，睇我哋食乜嘢宵夜啦。耶！食宵夜。係啦，我哋食宵夜，宵夜應該係7-11嘅啦，正常。好啦，陣間見。我而家飲完咗，特別想食啲有湯嘅麵。想食熱嘢嘅。哇！點黐肉咯？少少嘅。係菠菜熱湯三文治。我食呢個米粉雞肉雞蛋米粉，好似好健康咁。話晒健康？唔係。我呢個喂，咩嚟㗎？呢個辣。